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，就係我哋星際便攜嘅洗車器啊，好方便嘅，可以放喺架車嗰度嘅，邊一度洗車都得。咁呢，首先呢，大家呢就要安裝咗嗰條電線喺個點煙器嗰度，咁啊駁翻喺呢一度啦。咁呢，然之後呢，就安裝個水管落去呢一個位嗰度。咁啊，我哋條水管呢，首先大家睇下先，近少少睇下啦。呢度呢，我哋呢個水管裏面有啲網狀加厚咗嘅水管嚟嘅，咁呢係會防爆啦，同埋呢係襟用一啲嘅。相比起呢，你可以睇下其他市場上面嘅水管啦，或者同類型產品啦，咁咧佢哋呢就冇呢一個咁樣嘅功能喺度嘅。咁啊，同埋呢個長度都比較短嘅，我哋呢就有成10米咁長嘅。咁呢第一步驟呢，就係安裝個水槍落去先啦，就咁拍落去，咁就 OK 噶啦。但係咧，大家要記住，一定要安裝咗支水槍先至好開個洗車器。咁咧，而家安裝咗啦，咁我哋就開個洗車器啦。嗱，大家留意到開咗之後，個摩打係冇喐到喎。呢個就係我哋星際洗車器嘅其中一個好處，就係呢，當我哋唔用個洗車器嘅時候，個摩打係唔會喐嘅，係唔會着嘅。咁樣呢係對個水管同埋對個摩打呢係好好嘅，因為嗰啲水呢就唔會谷住喺條水管嗰度。咁亦都係同類型產品喺市場上呢係冇嘅。咁好啦，而家試下支水槍啦。好，嗱，聽到啦。一用就會開嘅，唔用個摩打就唔會着噶啦。咁啊，我哋試下洗咗呢一邊嘅車先，濕咗佢先。好啦，濕咗部車之後呢，咁啊可以換下第二個工具去洗我哋部私家車咯。咁記住，我哋要換工具嘅時候，記得係要熄咗個洗車器，先至好掹現有嘅工具出嚟嚇。跟住呢，就可以用我哋嘅洗車刷。嗱，值得一提嘅呢，就係我哋嘅洗車刷呢，呢一度係有一個加泡沫嘅位嘅。咁啦，相比起同類型喺市場上嘅產品呢，佢哋係冇呢一個功能嘅。咁呢啲洗車液啊、洗車嘅液體呢，就要自己放落架車嗰度啦，咁就比較唔方便啦。咁啦，我哋就打開透明呢個蓋。倒啲洗車嘅清潔用品落去，吸翻個蓋。記住，而家換完啦，咁就開翻個洗車器，就可以用我哋嘅洗車刷洗車啦。
好啦，就咁簡單咁樣洗一邊車嚟展示俾大家呢個洗車器嘅功能。之後呢，好洗車步驟呢，之後呢就要換一換去到洗車窗啦。同樣地，又係熄咗個洗車器先，跟住先好掹翻個洗車刷出嚟。跟住再開返個洗車器。好啦，我哋清洗返而家有嘅泡沫啦。大家留意到啲水槍呢嘅水出嚟嘅形狀會有唔同，其實呢就按住我撳嘅力度可以改變水柱嘅形狀嘅。首先輕輕力呢就係噴霧，再大力啲呢就會變做強力嘅水柱。咁強力嘅水柱呢可以洗下車鈴啊，一啲難潔嘅污漬啊。大家再睇多次。好，嗱，洗咗半邊車一部大嘅貨 van， 我哋睇返我哋用咗幾多水先。頭先係咁多度嘅，其實我哋都係用咗1/3嘅水嘅啫。咁所以話洗一般嘅私家車1桶水係應該係足夠嘅。大家記住，我哋係星際便攜洗車器。多謝你哋。